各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嗱，曉呢度有個好消息，有個壞消息，你哋想唔想知呢？嗱，壞嘅消息咧就係依家嘅檔口嗰度一條手鐲賺你哋個幾倍價錢，係好正常嘅。嗱，好消息咧就係喺我呢度，就算你係要一條都可以俾到你批發價，知唔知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喺我自己工場呢度，自己開料、自己睇料、自己畫料，仲自己起埋貨，慳起咗唔少嘅中間商差價。嗱，就淨係喺成本加10%嘅辛苦費，完全係當交個朋友嘅。你話緊嘢抵唔抵食先？嗱，我哋依家嚟睇下我手頭上呢批黃肥手鐲，唔理你係咩年紀、咩膚色，都可以輕鬆咁駕馭佢。你睇下個底裝好乾淨嘅，肉質細膩，仲有一段更鮮豔迷人嘅冰黃色。嗱，我依家又集係一條成品俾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樣。嗱，你睇，因為嗰啲黃色嗰個位啊嘛，之前係有個凹位啊嘛，佢凹位係有啲枯位喺度嘅，依家係完全挺乾淨，一成咗型啊嘛，依家剩低嘅全部都係黃肥嚟嘅。佢呢種品質嘅水頭比較好吸啲，一放落去啲水啲光度已經出咗嚟，你睇下自然光。呢啲冇花冇假㗎，我搞埋個內圈就 OK 啦。搞掂！嗱，依家條貨就起咗出嚟啦，成品，哇，幾靚你啊！肯定係講緊你啦。嗱，成條手鐲，如果係大出街，既高貴又大方得體，尤其是係廣寶黃肥，一啲都唔失色嘅，戴上手好顯膚色，好顯白，啱晒啲靚女佩戴嘅。嗱，你哋中唔中意呢種更有特色嘅黃肥手鐲咧？如果新咗嘅話，同佢要講一聲，我想要一條，又或者報低你嘅圈口。